今集嘅影片就係大家期待已久，喺最近嘅程式交易挑戰賽勇奪團體賽冠軍，喺短短時間裏面創下222%嘅驚人回報。佢哋呢隊叫做退休加油站嘅隊伍，一次過包辦團體賽季軍同冠軍，成功總有原因。佢哋所使用嘅係 Forwards 出品嘅 EA SMA， 利用我哋師兄師姐所創立鼎鼎大名嘅 Tiger Setting， 加上佢哋堅持嘅努力同埋研究，最終創下驚人嘅回報。而家事不宜遲，一齊聽下佢哋呢個隊伍究竟點樣用 SMA 呢個 EA 幫佢哋賺錢呢？大家好啊！團隊呢個名就叫退休加油站啦嚇，咁我係 Lawrence 啦，身邊嗰位就 Raymond 啦，咁啊就 Tony 啦、動機啦、Ken、Gary 同埋 Randy 同埋 Stanley 嘅。咁我哋基本上咧就全部咧都係嚟自 FF33讀 Flash 嘅，都係同 team 嘅同學啦嚇。咁我哋就舊年嘅12月嘅時候咧，即係33差唔多埋尾嘅時候咧，我哋就考試前咧就決定咧就組隊參加呢個係比賽咁樣，都好好彩啦嚇，即係有幸運嘅成分，亦都有少少努力嘅成分啦。咁我哋咧就攞咗3個獎，咁我哋有7條息路嘅，分別叫 S1 同埋 S7 咁樣啦嚇。咁啊 S 咧就係突然間我哋會 present 嘅，頭先 S4 咧就講咗就攞季軍啦 ，S6 就係頭先嘅優異獎咁樣嘅，即係 SMA 3條 ，Flash Pro 3條。仲有 S10 啊 ，MKD 我哋係冇嘅，咁咧基本上咧我哋都係 Tiger Set 嚟嘅，係啦，咁陣間會講我哋少少變化，咁同埋我哋有用到 Closive 啦，同埋 FX Blue 嘅 Copy Trader， 咁同埋咧我哋係用一條 Master 咧係 copy 到呢條 Client 度，即係呢條我哋 S2 攞獎嘅咧係一條 Client 息路嚟嘅。好啦，咁啊呢條 show 一 show 我哋嘅S2 呢條 Master 嘅息路啦，我哋1007，咁咧基本上咧我哋當日咧 cap 圖喺呢個6月12號，即係比賽停當日嚟講咧，當係有7倍嘅利潤嘅。咁都相當之唔錯啦嚇！我哋都唔係行晒28隊嘅，我哋係精選貨幣隊嚟行。咁啊陣間會講講我哋點樣去精選貨幣隊啦。咁呢條咧就係得獎，就係正式我哋 Client 息路 S2 啦嚇。即係啱啱完結當日咧，我哋係攞到229%啦。咁啊有興趣可以入翻去下低嗰個 MPO5 呢個息路度睇睇我哋嗰個情況。OK， 咁比賽前嘅準備，我哋點樣準備嘅咧？咁因為我哋有8條友啊，都幾多人打嘅。咁我哋咧首先咧就係精選即係原 set 嘅 setting， 就揾 Tiger 出嚟，咁啊都係喺 Discord 裏頭揾啦。咁跟住咧我哋會優化一啲 Para 嘅，咁跟住咧優化完 Para 之後咧，我哋就會係用個 test lab report 咧，幾位同學咧一齊去做呢個係大量嘅 back test 啦。跟住咧就精選幾隻貨幣隊，咁同埋掛 demo， 咁最後咧就係揾最佳嘅 setting。OK， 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用 Excel 表咧去揾 Para 嘅一啲過程啦嚇。咁基本上咧，我哋咧係揾咗16個參數，咁啊就我哋 back test 咧係進行咗3個月嘅啫。咁大家知道3月尾係開賽啦嚇，咁我哋就只係做咗1月至到2月尾嘅期間嘅 back test 嘅啫。我哋唔會做好耐，因為做太耐嘅市況其實都未必有用啊。咁所以咧只係做咗3個月嘅 back test。OK， 呢度有講嘅橙色嗰度啦嚇，咁我哋見到啦，基本上咧我哋個 Para 咧同原先嘅 Tiger BB 咧其實係冇乜分別。我哋只係用個 Type C， 即係兩邊開單。咁同埋咧係將15 pips 改成係30 pips，咁啊 trailing 咧都係8 trail 1嘅啫，係啦，咁啊其他嘢咧全部都係用嗰個 default setting 咁但係點解會有咁嘅成果咧？咁後邊有啲功夫喺度。我哋就做完嗰個 back test 之後咧，其實咧就出咗好多啲結果啦。咁咧我就抽咗呢個 net profit 同埋呢個 drawdown 出嚟啦，喺呢個表度啦。咁就發覺咧就係即係贏嘅機會都幾高嘅都。咁我哋咧就揀咗呢啲熒光綠色嘅出嚟。咁點揀咧？其實就係揾一啲有正 profit 嘅。然之後咧就稍微望一望有冇邊啲 drawdown 特別大嘅，可能就刪咗佢。咁最後咧，其實我哋係揀咗16隻 CCY 出嚟嘅。咁既然篩選咗出嚟啦，咁就梗係掛 demo 啦。咁其實咧呢個咧就係我哋 boot demo 裏面咧嗰個 Osmond 啦。咁咧好明顯就係1007呢個咧就特別跑出嚟嘅，因為佢個 profit 係比較高，差唔多9000蚊嘅。其他咧都講緊係幾百蚊啊，千零蚊。呢個最高啲都係6000幾。咁最後咧所以我哋揀咗1007。咁既然揀咗 setting 啦。咁又有 CCY 啦，咁其實我哋係行 copy 噶嘛，咁究竟 copy 邊層好啲咧？咁我哋又將1007就再拆細去，睇晒佢哋嗰啲 trade 啦，發覺其實睇咧就大約咧就喺0.23至到34左右開始咧，其實發覺比較好啲嘅。咁但係因為我哋比賽要控制啲啦，咁我哋就保守啲咁啊，抄後少少，咁啊變咗我哋開頭咧就以0.34為一個開始 copy 嘅一個 loss 數嘅。咁呢度簡單講嘅其實都係 Tiger setting 嚟嘅啫。咁有唔同嘅就係只係 Type C 啦，同埋呢個 pip step 係啦。咁呢度咧其實咧就講一個 SMA 嗰個技巧咧。咁但係咧其實咧就冇用喺我哋今次呢個 signal 嘅，只不過係我哋比賽過程咧就俾我哋揾到啲咁樣嘅 idea。咁所以就都要講講。先講翻先 ，Tiger 都知道好勁啦，但係好多人咧有陣時會話：哇掛 Tiger 好勁喎，一個禮拜有1倍喎。有啲人就話：哇一掛2日就爆倉喎，好似好唔穩定係咪啊？咁其實係有啲嘢
我揾到嘅，可以 share。其實 SMA 嗰個入市原理咧就7條 MA 線，只要佢成立佢就開單嘅啦。咁你諗下啦，假設啊，我掛28對，我一放落去，究竟有幾多個 CCY 係成立嘅咧？你唔知嘅喎，可能有一半啦，當14對裡面原來係成立嘅，即係你一拉幅圖入去有14個單就開咗嘅啦喎。咁但係嗰14單裡面係咪每一個 CCY 都係一個好正嘅 position 咧？梗係唔係啦。假設你真係拉入去，你譬如真係話夾八字好，你時辰好，你靚仔嘅，你咪喺個 tick 嘅位置開單咯。你係一個算係一個 chain 嘅一個低位咯。呢個咧就係我做呢幅 PPT 嘅時候咧，我就真係拉落去試，咁咧就開咗呢兩個 CCY。咁如果你喺呢度開嘅，咪靚仔咯。但係如果你黑仔，你喺個交叉位開，咁你咪會一拉入去，你過兩日就夾倉，就分鐘夾爆你嘅咯。因為如果你假設真係有黑拉28對，有5、6對俾你咁夾，都死嘅咯。咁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個分別嘅，所以印證到有陣時啲同學就話係咯，點解好似唔同人掛唔同時間都有好大區別？其實呢個就係區別。咁究竟我哋點樣可以解決呢個不確定性咧？其實係有啲方法嘅。咁我就 group 咗有幾點可以考慮下。其實第一個頭先講咗啦，因為 SMA 佢係嗰個多頭排列嘅時候，佢順住佢就會開單嘛。我就特登揀啲交叉咗嘅時間，咁佢咪唔開單咯？咁幾時開單啊？你等 EA 自己走出嚟咯。因為如果佢自己行得出嚟，證明其實係嗰個 trend 係啱啱係開頭嘅 trend，咁你開單其實都啱嘅。另外一種咧就係話譬如你喺即係頭先講緊嗰個咧就係1呢個位置啦，打晒交叉嘅，由佢自己行。咁第二個咧就係話，當我嗰條 QLMA 咧就係好接近嗰啲均即係嗰啲其他嘅線嘅時候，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嘅位置，都算屬於一個 trend 嘅低位。咁你喺呢度開單其實都 OK 嘅。咁你見到呢啲2呢啲位咧，咁佢一開咁咪靚仔咯。咁第三就均線密集，通常呢一個 trend 嘅形成咧，佢最開頭咧整固嗰陣時咧，佢會令到所有 MA 線都係攬埋一紮。咁你會見到譬如呢一個第一個例，佢啲 MA 線攬埋一紮。假設如果你喺呢度擺咗個 E 入去，佢唔開單住喎，佢咪行到呢度，突然之間嗰個價格喺晒上面咯喎，啲 trend 佢咪喺呢度開張單咯。咁你就真係食到一個非常之靚。咁所以有呢一個咧，我而家譬如如果係掛啲 SMA 嘅 setting 嘅時候咧，我唔會一次個禮拜日就 set 好晒啲嘢，跟住就擺落去。咁通常咧我就會 set 好晒，然之後咧就唔俾佢 trade，到時就可能分2、3日睇下邊幅圖靚仔嘅就開咗嗰個 EA 佢。係啦，呢度咧可能未係最新嗰個 update。其實咧平時我哋未有個 auto trade 去教開山咁樣嘅。其實咧你都可以咧一次過係譬如星期日嘅時候開咗 auto trade，然之後拉晒啲圖入去。其實嗰陣時咧，如果你唔操作佢咧，佢禮拜一都自動即刻 run 晒㗎嘛。其實喺嗰個 EA 嘅 properties 裏面，即係教 EA 參數裏面咧，有個 tab 叫做 common 嘅。common 裏面咧，其實咧有一個 tick 仔叫做 allow algo trade 嘅。最好咧嗰陣時咧就自己手動將嗰啲 tick 走晒佢先。咁其實咧，當你禮拜一開機行緊嗰陣時咧，啲 EA 全部都係唔係笑哈哈，睇著呢幅圖靚仔喎，你即刻開翻頭先講嗰個allow trade algo trade，你 tick 咗佢咧，佢呢度即刻變咗笑哈哈。咁變咗你哋喺平時即攞嚟做開關掣，咁就會方便好多。如果譬如你未 tick 嗰陣時，佢會寫住咩 wait for new tick， 應該會可以大大增加呢個 target 嗰啲勝算。前面嗰啲都淨係講1007嗰條 master 嘅啫。咁呢個就係個 client。咁咧 client 咧，其實我哋分別開咗3個 EA 啦，一個就 auto restart 啦，一個就 copy trade 啦，一個就 virtual trade pad 用嚟控制嗰個 DD 啦。咁比賽過程中咧，咁其實我哋都會有少少調整。咁呢度咧，其實咧我哋就用咗阿 Sir 教我哋嘅10層大法咧。有啲 CCY 其實我哋之前都係 backtest 揾出嚟嘅啫。咁實際真係有可能行得唔好噶嘛。咁就係喺呢度咧，就係佢曾經呢一隻係個 OEM 就出過 SL 2次嘅。咁我哋見到2次啦，咁就先刪咗佢先啦。咁即係我哋有14隻 CCY 仲行緊嘅。咁咧其實咧我哋都會有少少調整嘅，就係因為其實呢幾個月咧啲重大經濟消息都幾多，咁你唔會帶住好多 open trade 走入去，好驚噶嘛。咁我哋咧就簡單啲，將嗰個 copy 嘅 lot size 位將佢調高啲，由0.34至到0.77咁樣，等佢就算錯都厚啲入。OK， 咁啊呢度嚟講咧，就有一個中途咧，我哋有幾次嘅判市嘅即係經驗嘅經歷啦嚇，咁令到我哋咧係能夠咧保持到個利潤同埋即係減低咗個 DD 啦嚇，係一條正式嘅 client signal 啦嚇。咁咧我哋當開到第9同埋第10層馬丁嘅時候咧，咁其實咧係如果要等個 EA 個 master 咧係做 TP 咧係要落到比較深嘅位咁樣嘅。咁但係我哋發覺咧去到呢個位咧，我哋就決定咧係即係提早咧 TP 咗佢。咁點解會咁樣做咧？當時就賺咗300幾蚊啦，350蚊啦。判市嘅原因咧，係因為當時我記得咧係喺應該係過幾日之後咧，加拿大央行將會議息。咁當時吹緊風咧，其實加息嘅機會係比較高嘅。
咁 JPY 頭先同學都分享過咧，就今年其實都係按兵不動，咁所以咧加 yen 繼續上升嘅機會咧係相當之高啦。咁所以我哋決定咧係提早係 TP 咗佢。咁呢個唔係單事件嚟嘅，喺我哋玩嘅過程當中咧，最少有3次咧我哋做過呢個咁樣嘅動作，咁所以咧先能夠保持到個利潤咧，同埋令到個 DD 咧即係唔會再提高咁樣。好啦，咁最後檢討咧Raymond。呢幅圖就其實冇乜嘢嘅，就講緊其實我就求其揾一個最近嘅一個開單啦，發覺其實咧 Tiger 真係都幾正嘅。你睇下開呢啲馬丁單咧，你基本上都可以喺每一段時間個高位呢啲高位度開啲 sell 單，咁到最後梗係賺錢啦咁樣。我哋行咗之後咧，都想睇下究竟點解我哋息路會行到7倍咁多咧？咁就我哋就攞咗啲因為其實我同時都掛緊另外有個原裝嘅 BB Tiger 嘅，咁就不如做下兩個嘅對比啦。咁就呢啲係真係嗰個 trade 交易出嚟，咁啊分析咗咧就係話我哋2107都可以賺到14,000蚊啦，5月都可以賺到13,000啦，都係賺錢嘅。咁咧睇兩邊，睇呢邊咧就我將嗰啲所有嘅貨幣對咧，就將佢嗰個 average 啊、crazy 啊、medium 嗰啲波幅抄晒出嚟。咁大家可以睇下5% 呢個 crazy 波幅。咁你發覺其實咧好高嘅，紅色呢啲咧簡直係去到500以上嘅。咁睇翻呢邊啦，呢邊咧我就真係攞啲真正嘅 trade 嘅佢哋嘅每層嘅 pitch step 去睇下啦。咁呢個 BB Tiger 嘅，咁因為有呢個保力加 band 同埋呢個 RSI 嘅幫助之下咧，其實佢就唔係15 pips 嘅，係多少少嘅。咁最大嗰個咧有18 pips，就算我用到18 pips 嚟計11層，其實佢只可以包到206個 pips 嘅啫。咁我哋1007咧就30個 pips 每一層噶嘛。咁實際行咗出嚟咧，最多咧就50 pips， 跟住包到咧我有呢個最大咧就大約550 pips， 我哋都包得晒嘅。咁所以再翻轉頭呢張表，你大家睇下。如果我行 BB Tiger， 點解嗰個表現真係比較差啲咧？因為佢嗰6隻 CCY 全部都係中晒啲crazy 波幅嘅。咁嗰啲唯有點啊 SL 咯，咁多次 SL 就梗係有啲咁差嘅，即係會比較差啲嘅表現啦。咁我哋107咧就係其實就有16隻 CCY 啦，咁當中只有4隻係會出現問題嘅，咁即係其實仲有2/3都可以行得好靚嘅而家都。咁呢個可以其中一個解釋啦，點解會行得好啲啦就。咁另外睇完嗰個之後，再不如睇下我哋貨幣就梗係睇美元指數啦，應該都好大關係嘅。咁睇翻啦，其實由3月呢度開始，我哋差唔多比賽開始，其實美元都一路向下單 chain 嘅，直至到5月中左右咧，其實佢就開始轉勢啦。所以點解又解釋到5月份嗰陣時包括我哋參賽好多啲 signal 都會爆DD又好，或者頭先講嘅 Tiger 都好，就係呢啲位，如果你開咗 sell 單，就真係俾佢夾爆，因為同埋佢冇乜回調啊，就算呢啲回都未必走得甩。咁呢個就可以睇到點解會有啲咁嘅分別啦。